今日我想將一個好複雜嘅問題簡單化同大家講，作為一個影相嘅朋友，點樣好簡單透過8點啫，相對可以了解到拍影片嘅時候我哋要注意啲咩嘅。Hello， 大家好，我係 Gary， 歡迎嚟到 Gary Info Tech， 記得 subscribe 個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一有新片 YouTube 會通知你哋啦。記得俾埋個 like 我片，等我片嘅資訊出嚟俾更加多嘅觀眾嘅。今日咧就想將一個複雜嘅問題簡單化，等我哋影開相嘅朋友好容易掌握到拍片嘅一啲基礎嘅技術嚇。最重要嘅就係話咧，好多時我哋叫做影相嘅朋友咧，可能影片嘅時候咧，會有啲數值或者有啲設定咧唔係好清楚嘅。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借呢個機會咧，詳細講解一下嘅。嗱，呢個課程咧就叫 Videography 101，咁你見到熒幕上高個 QR code 咧，你可以 scan 咗佢，就可以睇翻成個課程裏邊每一個 slide 噶啦。詳細同大家講翻，基本上今集嘅一啲叫大綱嘅，我哋會講翻光圈嘅運用啦、快門嘅速度啦、ISO 嘅控制啦、白平衡嘅設定啦。叫燈光實戰咧，即係打燈嘅一啲小技巧啦，構圖同裁切啦，音訊調整同埋影片格式嘅選擇嘅。首先好重要嘅就係要同大家講乜嘢叫做光圈運用嘅。影相嘅朋友咧，大家咧都應該幾乎都了解啦。所謂光圈嘅運用咧，就係話咧，當我哋個光圈越開得大細嘅 F 數值就係會淺景深。背景就虛擬化，突出個主體嘅。而同一時間咧，如果我哋將嗰個光圈收細咗即係個 F 值咧係相對比較大嘅時候咧，就會係睇到更加清楚嘅嗰個叫做背景嘅。咁喺咩情況之下用？有咩情況之下用另外一個咧？咁樣，咁我一般話咧，如果大光圈咧就會係專門咧就係叫突出嗰個叫主體或者做一啲比較電影感、藝術氣氛強力啲嘅畫面啦。小光圈咧就適合一啲咧好清晰記錄翻當其時嘅環境嘅要素嘅。嗱，咁呢樣嘢好重要就係話咧，無論你係用大光圈定細光圈咧，我哋有一個咧係好需要理解嘅，就係話叫做對焦嘅問題。比較深啲近呢可以話係3-4年嘅叫無反相機咧，幾乎我都可以好肯定咁講，佢嘅叫自動對焦咧都唔會遜色得去邊噶啦。咁但係咧會唔會話去到絕對冇錯誤咧？嗱，咁真係咧唔可以講話係一定冇錯誤嘅，係都有機會會失焦嘅，有陣時會跟錯咗或者跟漏咗人咁所以如果萬一喺大光圈嘅情況之下咧，有陣時咧，我哋都要控制翻對焦嘅嗰個設定，甚至咧就係話最好咧同一時間個畫面咧就唔好出現太多人物。如果尤其是我哋叫做用嗰隻眼嘅一個對焦嘅，咁當然細光圈咧就可以幫一幫翻我哋嘅相機啦，咁令到佢可以減少咗嗰個叫做相機失焦嗰個機會嘅。咁但係當然啦，既然用得我哋現代嘅呢啲叫做數碼相機或者叫 mirrorless 啦其中一樣嘢當然我希望叫光圈全開啦。咁所以變咗大家如果係運用嗰啲叫大光圈嘅時候咧，切記啦，緊記一定咧要用翻呢個叫自動對焦系統啦。呢個會相對比較輕鬆少少啦。咁當然啦，如果有啲高手同埋真係影開片嘅朋友話，喂，其實你應該用人手去追蹤嘅，但係我覺得如果係你嘅相機相對嗰個自動對焦系統相對比較好啦咁其實咧可以用呢個叫 IAF 嘅，即係盡量追蹤住嗰個叫眼睛。咁如果萬一真係嘅相機嗰個叫追焦嘅能力相對遜色少少咧，咁我哋就可以調翻細少少光圈啦，然之後咧令到佢咧叫做容易啲揾到成個主角個樣，從而咧減低咗嗰個叫做失焦嘅機會。咁但係當然啦，呢個就會令到嗰個叫虛化嘅背景嘅情況咧就相對差咗少少噶啦。嗱，咁呢度咧就有兩個例子嘅。左邊個例子咧就係個蝴蝶啦，同埋個一朵花啦。咁最重要一樣嘢就係話咧，因為當佢個大光圈做出嚟咧，我哋隻眼球咧可以好集中咁望住呢個蝴蝶嘅位置。咁另外至於如果我哋叫用翻呢個叫細光圈咧，或者叫做個 F 值比較大嘅時候咧，你會好清楚、好快脆可以將成個故事就係兩個人喺個背景山嗰度嚟到即係 hiking 啦，即係行山嘅動作咧，清晰咁表達到出嚟嘅。嗱，第二樣嘢我哋需要了解嘅咧就係快門速度。快門速度咧喺拍片嘅時候咧就唔係好似我哋影相咧咁大嘅自由度嘅，因為其實係有一個標準嘅格式
或者叫公式咧去計算嘅。咁啊，先同大家講一般嘅規則啊。咁呢個係一般嘅規則嚟嘅。咁其實係可以有少少出貓啊。我哋就會話咧，基本上快門嘅速度咧就係個影片嘅格率啊，即係我叫 frame rate 啦，就乘2，即係一除嗰個叫格率乘2嘅。咁譬如話我哋嘅影片係29.97或者30個 FPS 咧，我哋建議咧嗰個快門嘅速度咧就係60分之一秒嘅。咁如果係叫做60嘅 FPS 咧，即係個幀率咧係60嘅話咧，我哋建議個快門咧就會設定為120分之一秒嘅。咁當然啦，如果到我哋叫做慢動作重播嗰啲咁嘅拍攝咧，去到120個 FPS 嘅時候咧，我哋會建議咧快門咧最少咧都要維持240分之一秒嘅。咁啊當然啦，就係以下講嘅就係叫出貓嘅嘢啦。第一就係話，如果萬一咧環境真係相對比較暗啦，又假設你個叫做frame rate 啦，仍然係30嘅話咧，你係可以出貓咧做翻30分之一秒嘅，咁咧就會相對咧差唔多叫光咗級噶啦，等你都可以叫做冇咁辛苦啦，可以咁講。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再將呢個數值突破啊，即係再慢啲嘅話咧，咁就會有個問題，就會令到嗰個叫做動態模糊咧就會增加太犀利，所以就建議咧就唔係好使用呢一種嘅。咁仲有一個情況就係話咧，萬一如果我哋影 video 嘅時候，發覺背景嘅燈啊，或者其他嘅室內嘅燈源啊，尤其是人造燈源啊，即係譬如話有啲 LED 啊，或者嗰啲渣啲嘅 LED 啦嚇，咁可能會出現一啲叫閃爍嘅情況嘅。咁喺閃爍嘅情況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建議咧就行慢少少個快門，就係例如係30分之一秒。咁如果甚至咧，如果我哋啲叫做相機咧係有啲叫防止叫做閃光或者叫閃爍問題咧，我哋可以要求嘅相機從而去調整，令到咧嗰個閃爍嘅情況減低。咁但係香港嘅朋友咧，如果我哋喺香港嘅時候咧，就記住啦，用50分之一秒或者100分之一秒，相對就會叫做符合翻我哋香港嘅叫做電嗰個頻率嘅。其實50分之一秒咧就會相對比較理想啲，100分之一秒咧都有機會都有少少閃啊，因為有啲燈膽真係唔係好生性啊。咁所以呢度咧，我哋就會講嘅喺拍片嘅時候咧，快門咧某程度上咧都會幾限死咗呢個叫做快門嘅速度嘅，變成就話咧，其實咧好多時咧我哋都需要透過我哋叫做 ISO 啦，又或者前面要再加翻個 ND 啦，從而令到嗰個影片有翻少少嘅叫模糊嘅感覺嘅。好啦，咁呢度咧就兩條比較簡單啲嘅影片嘅，左邊呢條咧就係相對用過慢啲嘅快門嘅，咁你會見到咧佢完成咗之後咧嘅手咧係一個明顯嘅動態模糊喺度嘅。右邊呢個咧我係相對用咗快啲嘅快門嘅，呢個係用緊120分之一秒嘅。你會見到咧手咧就好少出現殘影嘅，雖然都唔係話太差。咁其實咧兩者咧各有各嘅好處嘅。咁而家大概同大家講解下，如果我哋係慢嘅快門，譬如好似或者叫標準嘅快門咧，咁啊適合一啲叫普通嘅拍攝嘅。咁但係如果你話點解我哋都會提高咗個快門，從而令到佢咁乾淨，或者叫做出嚟嘅時候冇乜呢啲叫殘影嘅動作咧？好似而家你播放嘅時候，你見到好似一格格咁樣樣咧。呢個咧係其實咧反而係用綠幕嘅時候咧係一個好大嘅退底嘅幫助嘅，即係如果你係有太大嘅殘影咧，你綠幕咧退底咧係會非常之辛苦啊，變咗咧可能好多手指都會出現綠色嘅，但係呢個咧就會相對比較乾淨啲、銳利啲，變成手指之間嘅呢綠色咧就唔會咁差噶啦。又或者咧，譬如話好似右邊呢一個咧，我係用緊120 FPS 嚟到拍嘅，咁呢一個咧，我就相對咧就用翻240分之一秒嚟到做翻呢個雀仔嘅叫做動作啦。相對你會見到咧，佢嗰個翼啊各方面咧都會仍然都係有少少動感，又唔會話太過分。而另外呢一個咧就係我再用一個比正常嘅叫快門慢啦，可能係2-3秒咁樣，從而做到呢啲縮時嘅拍攝咧。個效果係更加理想嘅。拍片嘅時候，其中控制曝光嘅一個好主要嘅元素啦，就係 ISO。其實如果大家留意翻頭嗰兩項啊，因為光圈咧已經用作咗做創作，咁我哋就唔會輕易去調校光圈嘅嗰個大細嘅。而跟住咧，快門嘅速度咧，亦都由於影片嘅嗰個叫幀率啦，變成就話咧都會限制咗嗰個基本上係擺喺乜嘢嘅快門速度。
所以變成就話最後係得翻ISO 啦，現場嘅光啦，甚至係用 ND filter 嚟改變嗰個總體嘅曝光嘅。咁喺拍片嘅時候咧，相對咧由於嗰個快門速度相對慢少少啦，咁所以好處就話咧，我哋可以未必一定需要提高好多嘅 ISO，都可以令到佢變得比較光啲嘅。反而咧喺好光嘅日頭嗰度咧，ISO 咧就可能係就算校到100咧，都未必可以將嗰個叫做快門咧調校到1/60秒啊，或者係適當嘅快門，從而令到就話咧我哋唔加 ND 咧都會未必可以處理得到嘅。咁呢度有講啦，如果萬一真係叫做太黑嘅環境啦，而我又冇辦法再加現場燈嘅話咧，咁我哋係需要將 ISO 咧推高咗佢嘅。咁我建議咧，大家咧都起碼睇翻自己嘅相機啦，邊一個 ISO 咧係叫做你可以接受嘅上限，即係可能有啲朋友話800去拍片咧，就已經係好噪音啦，即係好多雜訊啦，接受唔到啦。咁有啲機咧可能係去到1600啊、3200都得。咁當然啦，有啲專門係拍片嘅無反機咧，其實我都夠膽講嘅，你用6400到12800咧，其實都相對乾淨嘅嚇。咁嗰啲機咧嘅朋友咧就會好開心啦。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就話咧，有部分嘅我哋啲無反機啊，新嘅無反機咧，佢係有一個叫做 Dual Native ISO 嘅。呢個咩意思咧？就話咧有2個 ISO 數值咧，佢可以做出嚟嘅影片咧係會最少雜訊嘅。咁我建議咧，大家可以嘅話咧，就盡量用嗰2個叫Native ISO， 從而咧令到咧喺高光嘅情況或者叫低光嘅情況咧，都可以相對比較乾淨。咁當然你話如果用翻其他嘅時候，係咪會好差咧？咁我自己真心講咧，我覺得就唔算太遜色嘅。咁只不過就話咧，如果大家真係追求得比較乾淨啲嘅影片咧，可以考慮翻用呢啲叫原生嘅 ISO， 令到咧拍出嚟嘅影片咧更加乾淨。咁如果喺嗰個情況之下，一係咧就係要將嗰啲燈光整體提高啦，又或者咧就要加 ND filter， 從而令到個畫面係減翻暗噶啦。好啦，咁仲有一樣嘢咧，大家要緊記切記，唔好做呢個傻仔嘅嘢啊！如果大家睇翻左邊呢條片啊，之前我都唔好意思啊播咗出嚟。其實呢條片咧，你細心啲睇咧，佢係會有曝光嘅唔穩定嘅。呢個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咧，因為我用咗 Auto ISO。呢樣嘢咧，拍影片咧係絕對一個大忌嚟嘅。一般嘅情況咧，我哋話咧拍影片咧，如果喺室內啊，都會光源啊各方面相對穩定。咁當如果我哋叫個相機啊，好似而家咁啦，全自動咁樣叫做去調整個 ISO 咧，雖然佢曝光 OK， 但係你就會見到啦，佢就會忽然之間個畫面有閃爍啦、時快時慢嘅情況都會出現咗噶啦。咁但係啦，當然啦，亦都有啲情況咧係會相對 OK 嘅，就好似而家咁。例如我冇開到個 key light 啦，咁然之後用 Auto ISO 之後咧，佢會自動根據翻人個面部嘅光暗咧，或者個曝光嘅程度咧，你要調整翻嗰個人面嘅光暗，從而咧叫做適應翻嗰個環境。但係咧喺呢咁嘅情況之下應用咧，大家要緊記咧，其實咧係會有一定嘅風險咧，佢係會唔穩定嘅。好啦，跟住呢一個咧係好多攝影嘅朋友咧都未必一定好明白嘅，就係叫做白平衡嘅設定。嗱，呢度一開始咧都已經即刻寫咗個警告俾大家嘅，就係千祈唔好用自動白平衡。ISO 嗰度咧，就算如果光暗調整咧，都未必一定話你嘅相機會計得太傻仔嘅，好多時都唔會太遜色嘅。但係咧，我哋而家嘅相機咧嗰個自動白平衡咧計算得相對比較理想。咁就好容易出現咗個問題，就話咧，你拍嘅影片咧，會因為背景顏色咧，從而令到整個主體嗰個面部嗰個顏色啊、皮膚色咧，就變到一塌糊塗噶啦。咁所以點解我哋都會話嘅，盡量咧叫做設定翻適合嘅嗰個白平衡，用手動嘅模式去設定咗佢。另外就唔好用白平衡啦，所以呢度有重要嘅就講咗第2次啦嚇。咁再係咁意同大家都叫重溫翻啦，就係話咧日光咧就大概係叫5600啦，鎢絲燈膽就3200啦。有陣時咧，如果係一個室內咧有好多嗰啲平價 LED 燈啊，唔係用啲專業嘅燈咧，好大機會咧啲色溫咧都唔係呢2個，甚至係亂晒龍嘅。咁喺呢個時候咧，大家都需要用翻啲方法咧，或者甚至咧要了解翻相機裏邊自己嗰個叫做自定色溫，即係 custom white balance 嗰個係點做，從而令到咧嗰個影片拍出嚟嘅時候咧，嗰個白平衡係相對比較準啲嘅。咁仲有就係話啦，如果拍攝嘅時候
有幾位朋友一齊拍攝啊嗰啲咧，記得啦，大家嘅白平衡盡量要保持翻一致，令到佢嗰個叫做拍攝出嚟個效果咧都會差唔多。但係咧，真心講咧，如果幾位朋友長時間拍攝啊，而每架機都唔同品牌啊，定好咗個白平衡之後咧，都有機會咧係每部相機有少少色差嘅。咁呢個大家都要注意翻㗎嚇。咁啊，跟住仲有啦。一個叫小 tips 同大家講啦，一般咧我叫 key light 咧，即係話打落主角塊面嘅叫主光燈咧，盡量要配合翻相機個白平衡嘅，因為其實個背景咩色咧有陣時就唔係好重要嘅。咁啊當然啦，呢度咧就亦都有講啦，錄影咧就唔係可以影相 RAW 咁咧，可以喺後邊咧大幅修正嘅。咁所以大家記住啦，一定咧要手動咁將個白平衡鎖定，唔好令到個場景變化得太犀利。咁呢度就有條片啦，咁啊俾大家睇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咧我塊面咧會隨住個背景嘅顏色咧，從而開始有唔同嘅叫青色啊、黃色啊、藍色啊情況出現嘅。因為我嘅相機咧非常之可以話係叫做聰明啦，佢會根據成個熒光幕嘅嗰個叫平均色彩嘅顏色啦，從而去計算究竟我塊面係應該用咩白平衡啊嗰啲嘅。咁所以咧就係點解千祈唔好用自動白平衡啦，同埋仲有嘅就係話咧，其實咧配合個主燈色溫咧就已經 OK 噶啦。好啦，到打光嘅一個實戰啦。咁一般嚟講咧，雖然咁樣講我唔係好負責任啊，大家買燈嘅時候咧，盡量買翻少少係有質素嘅，尤其是喺室內影啊。室外咧，基本上咧，你打燈咧，除非係喺啲陰影度啊，又或者係夜晚啦，否則咧你要我哋啲叫普通嘅行光燈咧，光亮過太陽咧係冇乜可能嘅，即係嗰個情況你可能用反光板仲會好少少。咁所以一變咗就話喺室外咧，我哋盡量咧都會叫話簡單嚟講，揾啲叫陰暗嘅地方去拍攝啦，希望就個主體個面部嘅曝光咧唔會話有啲太硬嘅光影啦。仲有就係起碼唔會令到嗰個叫主角咧隻眼眯埋晒咁樣，因為好慘嘅。如果好曬太陽嘅情況之下，同埋呢度都有講啦，用反光板或者係柔光嘅工具咧，令到光線咧可以比較平衡翻啲嘅。室內嘅時候咧，其實某程度上咧，相對咧都係輕鬆嘅拍攝嚟嘅，因為咧只要你大概理解到點樣打燈嘅位置啦，同埋仲有就係知道點樣去做翻嗰個叫做有 fill light 啊、key light 啊、back light 呢啲啦，再加埋啦，你盞燈本身自己唔係好順色咧，可以講話咧都唔需要太擔心嗰個情況太差嘅，因為咧室內咧你如果係光一滯咧，咁啊當然啦，你可以好簡單咁減暗啲燈啊。如果係唔夠光，打到最光都唔夠咧，咁你又可以喺相機度調翻到 ISO。但係室外啊、戶外拍攝啊，咁就相對就係個不確定性係大好多嘅。譬如假設如果係陽光好普照，突然間直射落去主角度嘅，咁你可能你冇呢叫做柔光工具或者叫screen 啦，即係叫大概遮個太陽咧，咁都未必可以搞掂。咁可能突然之間有嚿雲一飄過咧，你嗰刻個畫面又暗咗啦。咁所以變咗室外拍攝咧，其實要求係相對更加高嘅。亦都點解呢度話盡量先揀咗陰暗處先，因為陰暗處嘅陽光嘅穩定性係比較高少少嘅。好啦，咁啊當然啦。我哋會有少少就會提翻就話咧，通常如果打光咧，我哋會話咧冷色調啦，即係叫做偏藍色啊、偏紫嗰啲咧，就會營造啲科技啲啦，同埋夜景嘅氣氛啦。另外就係話，如果暖色調咧，即係偏向紅啊、橙啊、黃嗰啲咧，就會相對比較親切啲、關懷啲嘅感覺啦，或者懷舊啲嘅感覺啦。用呢啲嘅叫做顏色咧，可以好快脆令到整個畫面啊〜知道翻類似我哋拍緊啲乜嘢，將個故事好快脆可以透過顏色嘅色溫咧，從而好高速咁樣將嗰個故事嘅大概主題同埋方向咧講出嚟。嗱，咁啊跟住仲有一樣嘢咧，反而呢度咧就要大家注意翻嘅，就係叫混合光源，特別注意偏色嘅問題。而家大家見到個畫面咧，你會見到咧主燈嘅呢個色咧係會相對比我呢個側邊嘅呢個headlight咧係暖色少少嘅，呢個係相對比較係叫冷少少，同埋咧係冇咁紅嘅，相對比較白咗啲嘅。呢個就係好重要嘅原因。呢兩盞燈完全唔同牌子、唔同型號，大家會理解啦。當唔同牌子、唔同型號啊，好高呢啲咁嘅機會。咁大家要點做咧？就係話咧，我要將呢一啲問題咧，盡量叫隱藏少少。當然啦，如果有錢嘅時候，兩盞燈可以完全係一樣牌子、一樣型號啦。咁呢個叫色差機會率咧，相對比較低啲。
點做就好似而家我咁啦，呢盞燈咧相對咧就做一啲即係有少少面積做得到，但係就唔會話太大範圍，令到你感覺到呢盞主燈同側邊呢盞燈咧係有明顯嘅嗰個所謂叫做色差嘅，呢個係一個叫小秘技嚟嘅。我哋呢個畫面嗰度咧，你會見到咧有 Godox 嘅一個雙色燈啦，ML100BI 嘅，咁呢個相對比較高質素啲啦。咁啊右邊呢個咧係一啲工程燈嚟嘅，都好正嘅100W㗎嚇。咁但係呢兩盞燈咧，雖然輸出係一樣係咁光啊，但係咧有一個問題嘅，呢一盞燈咧嗰個叫做色準咧係差好多㗎嚇。咁呢度咧就同大家講下咩叫色準啊，同埋點解要咁揀。咁啊呢個燈咧，其實咧佢係相對係96加嘅 CLI 啦，同埋TLCR 係去到95加噶啦。點解要揀啲相對數值比較高嘅咧？其實我自己希望大家如果揀咧，就真係最少兩個都係95以上啊。原因就係你就睇翻右邊呢張圖啦。當如果你嘅燈嗰個叫 CLI 數值啊，都係比較偏低嘅時候啊，你就會見到咧呢啲士多啤梨啊，明顯地咧就係個色咧係會淡咗、瘀咗色嘅。但係倒翻轉啦，如果你嗰個叫做CLI 比較高嘅時候咧，佢呈現紅色個色彩咧係會比較好啲嘅。雖然你會話嘅紅色好似同我哋平時冇乜關係喎，但係呢一個咧係一個好重要顏色嚟嘅。因為如果冇呢個顏色嘅呈現能力咧，會令到你影出嚟嘅 video 咧，好似經常都有少少呢種效果，即係好似點解硬係粉咗色同埋瘀咗咁樣樣嘅。嗱，呢兩者嘅標準咧，其實都已經係比較過時㗎啦。最新好多嗰啲專業嘅朋友已經好少用嘅。但係就我會覺得，如果你去揾啲燈嘅時候，最低限度有呢兩個叫做標準俾翻大家睇咧，你會覺得呢盞燈咧，相對嘅效果咧，起碼都會有翻呢個咁嘅級數啊。如果你冇嘅話咧，好大機會都係呢兩組嘅級數嚟㗎啦。跟住我同大家講翻就係構圖裁切嘅問題。咁喺以前咧，我影 video 嘅時候咧，就唔係好理解，其實係拍片嘅時候裁切咧，或者直接影嘅時候嗰個構圖啊，係比我哋影相咧更加要求高嘅。相片咧，我哋可以咧即係後期咧 crop 翻少少都唔係好驚，因為點解啊？我哋相機有好高像素嘅而家都。咁但係拍片咧，其實咧，就算你有相機嘅像素再高都好啦，佢錄出嚟嘅 4K 畫面啊，1080P 嘅畫面咧，佢其實都係得咁多點數嘅啫。變成就係有一個問題就係，如果我哋譬如假設呢個黃色係我哋整個拍攝出嚟嘅空間啊，主體係太過貼咗側邊嘅時候啊，冇遇到呢個5%到10%嘅空間，我哋後期如果要做少少裁切咧，都唔足夠㗎啦。咁點解要留呢叫少少裁切咧？就係萬一我哋有機會拍攝嘅時候手震，我哋需要靠嗰個軟件啦，後期剪片嘅軟件咧防手震。咁後期剪片嘅軟件點樣防手震咧？其實佢嘅方法非常簡單嘅，就係直接啲講，佢將側邊呢啲 crop 走佢。換句説話講就係話佢 zoom in 翻個畫面，從而咧就叫浪費咗側邊少少嘅數據量，令到咧就算我哋當其時影嘅時候有少上下移動啊、左右飄動都好啦嚇，佢都可以確保主角仍然都係盡量維持喺原本嘅位置，所以呢個係非常之重要。仲有就係話咧，我哋拍攝嘅時候咧，如果個主體太過細粒啊，喺個中間一團咁少嘅地方咧。雖然你話咦咁我都可以咁多空間落，我咪可以叫crop in，然之後咪可以變翻一個大嘅畫面咁用咯。其實喺影片嘅時候咧，呢個咧係基本上係唔可行嘅，因為咧佢嘅像素咧就好似頭先所講啦，佢根本就唔係用緊我哋咩48個 MP 啊咁樣樣嘅，係用緊1080P 或者係 4K 嘅像素嘅。變成就係如果你個主體太細咧，你想將佢放大咧係非常之痛苦嘅。咁所以變咗就話咧，我哋喺構圖嘅時候啊，係必須要肯定咧，盡量咧俾翻少少空間呢個側邊啦，仲有主角咧嗰個需要呈現嘅嗰個比例咧，係絕對適合我哋應用嘅。咁啊，當然啦，呢度亦都有講嘅就話咧，我哋可以用翻基本影相嘅叫三分法啦，或者係黃金比例啦，嚟到作為擺主角喺邊個位置嘅，譬如話喺呢個1/3個位置啊，又或者係正中間嘅位置都得嘅。咁另外最後仲有一樣嘢啦，如果個主角當其時喺個畫面度要走嚟走去嘅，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會建議大家咧，可能都再要留翻多少少嘅空間，以免咧
你跟住個主角喐嘅時候咧，萬一自己真係叫做 pan 過咗龍啊，即係左右擺過咗龍咧，都唔會係死得太緊要嘅。但係呢個咧左右擺動啊，呢啲 pan 嘅方法咧，的確係需要自己多啲練習咧，先可以確保咧每次主體咧喺1/3個位 pan 完之後咧，佢都係1/3個位噶啦。咁啊喺呢度咧要同大家講一樣嘢啦，影片其實最重要嘅元素啊，可能有部分嘅朋友唔係好同意啊，其實係聲音。咁其實如果你大家睇到呢條片咁耐，你都聽到啦，其實畫面就冇乜太大嘅變化嘅，但係咧我把聲咧係不斷喺度有資訊量咁俾你哋嘅。聲音呢個係一個被動嘅接收嚟嘅，眯埋眼咧你可以睇唔到畫面，但係聲音咧你好難話塞住耳仔聽唔到嘅。所以變咗就話咧，聲音我哋必定要記住，千祈唔可以爆咪。咩叫爆咪咧？就話聲音太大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可以極別聲啊，或者係叫做有啲古怪嘅聲音出現咗嘅。咁當然啦，如果我哋錄音嘅時候嗰個聲浪明顯地太低咧，亦都會出現咗就話佢個聲音會同雜訊咧會係好接近嗰個聲浪，令到咧你會聽得好辛苦。咁最後咧，仲有一樣嘢咧，喺呢度錄音嘅時候咧，要小心呢個叫做用嗰個叫做 Auto Gain，即係叫自動增益嘅系統。呢個系統咧，佢係一個雙刃刀嚟嘅。如果我哋係不確定性，可能嗰個主角係不斷有大大細細聲嘅情況咧，而你又唔想做後製調整翻每一個人講嘢嘅大細聲咧，用呢個方法咧，會相對可以肯定到主角講嘢嘅時候嘅聲浪嘅。但係我自己咧就都係傾向咧，就係後製嘅時候調整翻每一個人聲嘅大細啦。仲有就係話咧，如果用呢一種嘅情況嘅時候咧，個缺點就係話，假設如果你係一個好嘈雜嘅環境，你一講嘢咧，佢就會將你嗰刻嘅人聲咧就會調整到適當啦，背景嘅雜訊咧就會減低咗㗎。但係當你一唔講嘢，停咗個半秒1秒咧，就會突然間聽到後邊可能不靈不靈啊、冷氣機聲啊，全部出翻晒嚟㗎啦。跟住你一講翻嘢咧，又會將嗰個噪音又壓翻低，變咗就話咧呢個係會非常之叫做煩躁嘅一個錄音效果嚟嘅，所以我哋就會話咧呢個使用咧必定係需要小心啲嘅。咁仲有就係話咧，我哋需要理解翻啊，唔同嘅收音嘅設備咧，佢有一個叫有效範圍嘅。咁我哋等陣咧睇翻個圖表嘅時候咧，我可以再理解翻佢大概個有效範圍係點樣嘅。咁啊當然啦。如果許可嘅情況之下，大家可以咧錄翻少少測試嘅，確保我哋嘅 headphone 啦或者叫耳機啦嚇，聽翻嗰個錄出嚟嗰條影片嘅聲音效果咧係相對 OK。我哋相機雖然都有一個咪可以叫俾我聽到係有冇聲錄咗，但係咧你係好低機會會聽到佢錄得好唔好啦。咁所以基本上咧，我就話咧最好自己點都帶翻一個好渣嘅 headset 去聽翻少少個效果啦。嚇，最低限度都有少少嘅 headset 啦。等自己知道翻錄音嘅時候會唔會太嘈，或者係叫太靜，又或者有啲你估計唔到嘅情況出現咗嘅。好啦，雖然咧我哋而家咧現代科技咧有好多嘢可以抑壓佢風聲啦，同埋嗰啲低頻嘅環境噪音啊，甚至有 AI 可以咧叫減低啲噪音嘅。咁但係咧，我一般都會建議咧，嗰啲係作為最後手段。本身攝影師同時間又作為收音師嘅你咧，配合翻好嘅咪同埋嗰個叫錄音嗰個清晰度咧，呢個咧係會更加重要嘅。咁呢度咧我就攞咗 Canon 嘅錄音嗰個設定畫面俾大家睇嘅。咁首先你會見到咧，我係用咗呢個叫 manual 嘅設定啦，仲有就係呢個叫 record level，即係收音個範圍咧。其實一般嘅咪咧係好少需要調到最高嘅，其實好多時咧都係1/4內度咧，都已經係收到個聲音唔錯噶啦。咁如果你話真係要大細聲又出現咗問題啊，諸如此類咧，咁自己緊記就聽翻條片，睇下會唔會係非常之差。如果齋睇呢個叫做圖表啊，我哋會話盡量咧喺-12個 dB 到-40呢個 dB 呢個區間裏邊範圍下，或者係其他品牌嗰啲咧，就係盡量確定個綠色，就好間唔中先出少少黃色。千祈唔好話，我間唔中出一下兩下紅色喎，得唔得咧？如果你間唔中已經掂到紅色嗰度咧，基本上咧即係話咧，你爆咪嘅情況咧都會好大機會啦。所以盡量咧就係最多咧就叫做啱啱過綠色少少就算㗎啦。
但係咧，我自己真心嘅建議咧，盡量係維持12，即係-12啊到-40呢個全綠色嘅區間咧，係會比較理想啲嘅。呢度咧就同大家講解翻就話，唔同嘅咪咧，佢有唔同嘅叫有效範圍嘅。咁譬如話，我哋好多時都會講嘅嗰啲叫 shotgun 咪啦。最主要啫 shotgun 咪咧就話咧，佢會有一個指向性好強嘅，就好似呢個位置咁。你見到側邊呢兩個位置咧，係冇乜機會收到聲音嘅。咁冇乜機會就唔係代表完全收唔到嘅，即係相對咧側邊嗰啲叫路人甲乙嗰啲咧，個聲就會細啲，俾你支咪指住嘅嗰個人咧，嗰把聲會比較好啲，同埋仲有就係咪後邊嘅你啊，攝影師咧都會收到少少嘅。咁另外有啲咪咧就係咧譬如唱歌嗰啲咧，通常咧都會喺前面咧有一個比較大啲嘅活動範圍，從而呢種咪咧就係話咧適合咧，就算個主角咧叫做喺呢個範圍啊有少少移動咧，都會係相對收音比較理想嘅。咁啊，仲有就係話咧，如果一般簡單嘅拍攝啊，我都會建議咧點都盡量咧叫做主角啊拍攝嘅人物咧有呢啲叫做 lav 咪嘅。呢啲 lav 咪咧，佢個收音範圍咧就係一個全天候性嘅嘢嘅，就好似而家呢個圖咁一個圓形咁收咗嘅。但係好特別嘅就話咧，佢嗰個叫 fall off 啊，即係超過咗呢個範圍之外咧，就好快脆就唔係好聽得到嘅。好處係咩？就係話咧，只需要將呢個咪咧擺喺心口附近咧，基本上咧都可以叫收得唔錯噶啦。咁啊，但係當然有個缺點啦，就係你有機會咧會見到呢嚿嘢咧喺個主角嘅身度出現。咁啊，幸好咧就係大部分而家咧拍 YouTube 嘅朋友咧都係用呢種產品啊，令到大家都好慣噶啦。咁啊，跟住仲有呢啲 shotgun 咪咧，就喺我哋拍攝嘅朋友裏邊咧，記住就話佢會向前嘅一個指導性啦，同埋仲有就話我哋確保佢擺喺機頂嗰陣時咧，千祈唔好見翻嗰支咪嘅黑控喺度嘅。咁啊，有陣時間唔中真係可能某啲原因啦，冇辦法確保到現場嘅收音啊各方面係咪一定絕對係安全區間咧？咁我哋可以透過一啲比較好啲嘅叫32bit flow 嘅收音設備啦，或者錄音設備啦，從而咧可以確保咧佢錄出嚟嘅聲音咧就爆咪嘅機會率就比較低嘅。其實而家都有部分嘅無線咪咧都可以做到32bit flow 噶啦，咁相對你就算比較大聲啲嗌咧，都唔會話咁容易爆咪嘅。咁但係希望大家理解啦，有部分嘅雖然佢話有32bit flow咧，就未係真正嘅32bit flow嚟嘅。但係一般嘅採訪啊，呢啲咁嘅情況咧，都會相對 OK 噶啦。咁喺呢度咧，再同大家做多個示範嘅。其實咧喺我呢個位置咧係有一支咪嘅。咁啊，大家睇睇啦。呢支咪咧，而家我拎咗上嚟咧，雖然咧係同我嘴嘅距離係近咗啦，但係佢個收音嗰個大細聲咧就唔會話明顯大得太誇張嘅。所以咧，我可以咧叫做沉翻喺個畫面下低咧，都相對咧聽到我把聲都 OK。但係事實上咧，當然啦，佢一近咗我嘅話咧，嗰個收音個質素咧同埋各樣嘢咧都會係有少少唔同嘅。咁所以大家都要理解翻就話咪嘅叫做遠近啊，同個主角嗰個口嘅遠近啊，其實係都會影響埋嗰個叫聲音嘅質量嘅。跟住呢個咧就係影片格式嘅選擇，就好似片頭所講啦。我將呢一個叫複雜問題簡單化咁處理。我哋首先要問第一個問題就話你拍嘅影片打算做乜？如果你拍嘅影片好基本嘅，擺喺 YouTube 啊，同朋友仔分享下，去 WhatsApp 啊 share 下 ，Facebook share 下咧，唔係啲咩好需要後製要調色啊嘅大製作啊，咁我可以話咧，你可以跟翻我而家講嘅等陣所有嘅設定，從而咧就可以輕鬆啲。等你後製嘅時候咧，就唔會係品質過高啦，同埋數據量唔會太多嘅。因為點解要注意呢樣嘢咧？就係話咧。我哋嘅所有影片格式咧，其實都係有唔同程度上嘅壓縮嘅。而我哋而家呢個叫初哥用嘅影片格式咧，佢個壓縮量咧係會比較高啲。同埋仲有就係話個電腦雖然壓縮高咗嚇，但係電腦嘅計算量咧又唔會話太高嘅。變成就係話咧，佢係方便到我哋後邊就用手機，又或者係用電腦去剪片咧，都會相對輕鬆少少。咁喺我哋啲相機嗰度咧，我就會同大家講嘅，盡量咧，由於要方便我哋啲電腦或者係手機去叫剪片咧，我哋呢個叫 codec 咧，就係用翻呢個叫 H.264 嘅。咁跟住仲有個 color depth 咧，就係嗰個叫色深咧，就係用8bit 420就已經 OK 啦，唔需要用10bit 嘅422嘅。咁仲有就 color profile 咧，其實一般我哋啲相機拍出嚟嗰個畫面咧，而家嘅質素咧都非常之靚噶啦。簡單嚟講，你基本上唔需要再用 lock mode 去後邊調色，淨係用佢最基本嘅 standard 咧，基本上已經 OK 啦。咁但係當然前提就係話你嘅白平衡要相對設定得比較正確啊。如果唔係咧，可能拍出嚟嘅時候咧都有明顯嘅偏色咧，就會好古怪嘅。
由於咧我哋係用咗一個相對叫做低格式嘅影片格式啊，變咗就話咧佢可以唔需要太高速嘅叫做記憶卡都可以寫入去。喺呢度咧，我會講明就話咧，你記得要自己測試翻你張記憶卡係咪配合到呢個影片格式嘅。咁點測試啊？其實方法好簡單嘅，只需要你求其錄一條片5至10分鐘，中間千祈唔好個相機突然間自己停咗。如果冇呢個問題嘅話咧，就可以話啦，基本上呢張記憶卡咧都叫寫入個速度咧係叫頂得住嘅。咁仲有啦，當然啦，你拍片嘅時候咧要肯定翻你個記憶卡咧有足夠嘅空間啦，因為通常拍片咧係比影相咧嗰個叫空間需求大好多嘅。喺呢度咧有講嘅，基本上咧我哋一般拍攝嘅時候咧唔需要去做呢啲叫ProRes 啊、RAW 啊、log 啊呢啲，即係雖然都有啊，但係其實我哋係唔需要用呢啲嘅。因為咧用 ProRes 啊、RAW 啊同 log 啊呢啲咧都幾有機會咧，我係要做啲叫 color grading 啊嗰啲嘢嘅。咁由於咁嘅情況之下咧，個工作量會比較高啦。咁希望大家可以了解到，未必一定好需要用到呢一方面嘅設定嘅。咁呢度有一個比較快速啲嘅叫解釋嘅，就係話如果一般初學者影片嘅設定會係咩咧？咁其實我建議大家可以先試翻拍 1080P 嘅。其中嘅原因就係話，如果你嘅電腦嗰個速度唔高，或者手機剪片嘅時候咧，用呢個格式咧會相對容易啲去上傳翻條片去。甚至就係用嗰啲叫Canvas 嘅網站咧，都可以應付得到嚇。如果你用 4K 唔係唔得嘅，咁但係你要記住啦，拍出嚟嘅數據量多好多啦，同埋仲有就話電腦嘅要求係相對比較高啲。幀率嘅呢方面咧就總結翻啦，就係用30個 frame per second 啦，或者用29.97啦。編碼嗰度咧就用翻 H.264 就 OK 啦，盡量唔好用其他嘅。咁仲有色深嗰度咧就係嗰個 color depth 咧就用8bit啦，420就 OK 噶啦。咁快門速度咧，呢度簡單嚟講咧，就係配合翻我哋大概啦30個 frame per second 咧，就用1/60秒咁就 OK 啦。至於色彩模式嗰度咧，我哋全部用翻最基礎嘅叫標準，咁就已經 OK 噶啦。嗱，唯獨有一個就話叫音訊嗰度咧，即係話聲嗰度咧，你會見到我一路咧都冇講到咧係用內置收音咪嘅。咁點解講咗咁耐都冇講到話用內置收音咪咧？其中一個問題就話咧，如果我哋整條影片拍攝嘅時候，已經要求嘅相機係做嗰個叫自動對焦啊，去一路跟蹤住被拍攝嘅主角，即係好似而家我啊隻眼嘅，變成就話如果佢一路對焦嘅時候咧，都有唔少嘅鏡頭咧一路對焦係有聲嘅。咁呢個問題咧，我哋嗰個叫自動嘅喺機裏邊嘅咪咧，就應該都會收到嗰啲叫滴滴滴滴咁嘅聲嘅。咁如果係許可嘅情況之下咧，我都話咧，大家不如考慮翻用無線咪，或者係用一啲叫做外置收音咪，令到咧你嘅相機咧就唔會收到佢嘅鏡頭對焦嘅時候嘅結聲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話你條片係唔打算有人講嘢嘅，淨係啲鳥語花香咁嘅情況咧，我都會建議大家咧都係考慮下，可能鎖咗對焦先，令到你拍攝嘅時候咧個鏡頭就唔會再有滴滴滴滴聲啦。咁又或者咧用翻啲好啲嘅咪咧，令到佢唔會收到個鏡頭嘅滴滴聲啊。最後啦，做翻一個小總結嘅。咁記住拍攝嘅時候咧，有8樣嘢咧，我需要理解同埋要作出調整嘅，包括咗我哋嘅創作好大機會需要光圈嚟到幫忙去突出個主體或者決定個景深嘅深淺嘅。快門由於係我哋講咗影片咧，都幾乎係叫鎖定咗佢嘅規定嘅速度，咁變咗咧。大家應該理解到啦，快門其實係冇乜嘢可以調整嘅。喺呢度咧，仲有想補充翻少少嘅快門咧，盡量唔好用嗰啲叫中間嘅數值。即係咩意思咧？就係假設如果你係用緊30個 FPS 每秒30格你嘅快門咧最好都係60分之一秒或者30分之一秒嘅。其他中間嗰啲數值咧就盡量避免唔好用嘅。好啦，咁ISO 咧就好似今集所講啦，其中一個最主要調節曝光嗰個手段嚟嘅。呢樣嘢咧係好無奈地，當我哋影片嘅時候咧，如果我哋要保持嗰個叫動態模糊咧，其實係只有靠佢或者係一啲嘅 ND filter，或者係叫做調校成個場景嘅光暗，並冇辦法去再改變光圈或者係快門噶啦，因為光圈同快門咧都已經喺前面嘅創作嗰度或者係叫影片嘅要求咧已經定死晒啦。咁當然啦，絕對要謹記。
白平衡一定千祈唔好用自動白平衡啊，因為白平衡一用咗自動白平衡咧，就唔淨止要調校光暗咁簡單啦，佢甚至已經會去到一個地步，就係話我哋嘅主角嘅面咧係會有唔同嘅色彩嘅浮現啊。咁啊，當然啦，買燈嘅時候亦都要小心啲注意咧，就唔好買啲太差嘅，會有閃爍嘅。咁少少嘅秘技可以咁諗嘅，你可以買燈嘅時候咧，叫做攞埋自己相機，然之後 set 好晒拍攝嘅個設定。然之後咧就開嗰啲細嘅燈餅，睇下會唔會斬得好犀利。我自己嘅經驗咧，其實而家好多新嘅燈餅咧，都專門係為拍攝而設定噶啦。所以呢啲情況咧已經非常之低噶啦。所以變咗咧，可以嘅話咧，就揀嗰啲叫 CRI 比較高少少嘅燈源或者光源啦，咁講啦，會比較理想啲嘅。裁切嘅時候記住啦，一定要留翻少少空間，因為萬一咧，如果我手震咗咧，你都仲有個空間可以俾個軟件咧嚟去做嗰個叫穩定嘅。咁啊，聲音嗰度亦都好似頭先講啦，爆咪咧就真係誰都幫唔到你噶啦。咁啊，有陣時如果係有啲叫比較長嘅 video 咧，我都會幾建議大家咧係錄音方面咧都雙重保證嘅。點解咧？因為而家好多新嘅相機咧可以錄落去2張卡噶啦。咁但係聲音咧，如果你都寫咗落去2張卡嘅時候係一模一樣咧，其實就可以咁講冇得救嘅。即係你如果本身設定出錯，咁你錄落去嗰條影片嘅時候咧都係出錯噶啦。咁如果有一個好似我哋今集有講嘅嗰啲錄音設備有32bit flow 嘅錄音機咧，萬一真係我哋相機嗰個收音係有啲古怪情況咧，勉強咧都可以再用翻嗰個錄音設備嚟到錄音。咁甚至有一啲我哋叫做收音咪啊、無線咪啊，佢已經係內置32bit flow 噶啦。咁嗰啲咪咧又可以作為另外一組後備，從而就算有啲咩情況之下咧，都有嗰條聲帶可以救得翻嘅。咁啊，最後啦，影片格式咧就其實係最緊記就話揀到最輕鬆、最簡單，方便大家去開心 share 去應用，咁就已經 OK 噶啦。咁喺呢度咧都想同大家講翻一點嘅就係咧，現代嘅無反相機啦嚇，佢有一個好正嘅地方咧，佢追蹤人眼嗰度咧係非常之叻嘅，幾乎都新啲機咧都好少話再甩到啦。咁但係大家要記住啦，呢啲叫好少甩到啊，或者諸如此類嘅情況咧，都係有機會嘅。咁所以變咗就係應用嘅時候咧，大家都要注意翻會唔會係突然之間有啲人啊，或者喺前面插嚟插去啊，甚至盡量你要提翻嗰個叫演講者咧，盡量唔會手咧遮到個樣啦，等個相機咧肯定到睇到隻眼睇到個樣啊。因為尤其是有陣時即係叫低光嘅時候咧，叫做追蹤人眼咧個機會率咧係會突然之間降低咗少少嘅。今日好多謝大家觀賞片，希望可以借呢個機會咧，叫同大家講咗影相嘅朋友點樣透過呢個8個主要嘅元素嚟到去叫做影 video 嘅時候，相對咧容易啲習慣翻嗰個所有嘅設定嘅。好多謝大家觀賞片，記得 subscribe 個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一有新片咧 YouTube 會通知你哋噶啦。記得俾埋個 like 我片，等我片嘅資訊 share 俾更加多嘅觀眾嘅。多謝晒。